出去啊！係啊，個 train 仲個聲50分到，跟住唔好意思，今日機件故障，唔該你等1點個班。咁樣應該定係咁樣？咁樣應該是啊，差唔多。咁樣好殘忍俾我睇。Okay, I got it. 你好啊仔，唔好趌腳，最好兩隻腳都企好，腳踭落地。你個任務就陣間我呢個火車嚟嘅時候，你架車繼續咁樣揸住，得唔得？跟住嚟到呢度，你望到佢去差唔多嚟呢個，差唔多嚟到。你真係望到佢個頭咧，嗰度有個欄杆啊，嗰度欄杆 expire 唔係好短喎，你唔好你揸啊咁喎，咁啊長啲。係咪？係咪？